Hello， 大家好，嚟到致富通嘅股市自由針。上個星期同阿 Mark 講到咧，就係嚟緊下半年啊，其實美聯儲啊喺加息嘅決定當中係會有走賺位嘅，咁可以話佢係比較靈活啲。咁啊，但係對於金融市場嚟講，就帶嚟一個不確定性啦，會唔會令到市況比較波動啲？同埋有啲乜嘢嘅投資主題，我哋需要特別關注咧？今日繼續要同阿 Mark 傾下嘅，阿 Mark 再次歡迎你。你好。貨幣政策是其中一個要看的，但是它的不確定性就太多，它是看數字做人的，就是每個月甚至乎誇張一點說，每日每個星期它都可以有個變化在這裡，這個可不可以當我們是很難去估，不如就不要估，等它公佈才算了。但是還有什麼的主題其實我們是可以留意多一點，或者是真的對整體那個市況的影響其實分分鐘還有機會大過貨幣政策走向呢？我自己個人相信咧，貨幣政策佢之所以喺而家呢個時代，可能係個影響力可能比起之前明顯啲咧。嗱，唔係話佢唔重要，而係即係點解而家會重要啲咧？係因為喺海嘯到而家咧，嗰、那個巨額嘅即係一個量寬超低利率嘅環境咧，係一個好唔尋常嘅年代。咁而佢將嗰個危機咧，你可以話拖延咗。咁所以你幾時拆彈呢？一路都仲係停喺度，大家都驚你要退市縮表，你要即係加翻個息去翻正常嘅水平啊，要希望個通脹去翻正常嘅水平啊等等。咁所以咧，你話係咪可以佢個重要性係可以當佢冇咧就唔得？咁但係我都同意一個講法，就係有其他因素咧都會喺周邊上會影響。譬如喺過去十幾年啦，即係正正亦都係我相信個時間上邊，我相信唔係巧合嘅，就喺金融海嘯之後咧，就係因為做量寬，就係因為有低嘅利率嘅水平咧，令到資產價格上升。咁當其時資產價格上升，原則上多數人都開心，因為起碼個危機避開咗。咁但係過程之中造就咗一個問題咧，造成咗一個問題咧，就係嗰個財富嘅不平均。咁當呢個財富分配係不平均嘅時候咧，就好容易令到你可以話在不同地方它那個即係地緣政治的問題加深，因為很多不同地方那個政治的取態有些人會見得到呢是兩極化，就不是好像以前那麼多是可能中間的位置，這個不是只是個別一兩個地方，是普遍全球性的。那這個其中一個原因很大程度上都是跟海嘯之後那種貨幣政策去救市有關。咁有呢個背景底下咧，咁亦都係同時間我哋會見到全球化係有個逆轉啦，自由貿易嗰方面咧係受到限制啦，跟住好自然地大家會見得到，以往你係比較容易去理解嘅就係、是、咁美國又好，咁亞洲地方又好，歐洲又好，即係全部一齊，大家都係會好啲。而家就唔係，大家咧會增加咗好多不明朗因素，明明大家你可以喺我度設廠。咁啊，然之後賺到錢又可以擺翻落去支撐我嗰、那個即係債台高築嘅問題。咁但係而家你上市唔係咁樣，即係大家原本好合作，即係合作無間嘅，而家就我要分開啦。咁呢個過程係會唔係個別一兩個地方，係普遍全球性嘅話咧，係會影響到我哋嗰個資產個佈局嘅。咁包括你傳統上面，你可能最簡單，你睇某啲資產，你覺得呢個係平，呢個係貴，咁最簡單就係平嘅地方買多啲。貴的地方就買少啲，甚至你沽空佢。咁原則上呢個咁樣嘅過程，最終係會有錢可賺嘅。但係如果有明顯地嗰個自由貿易係受到限制啊，全球化受到限制啊，多咗地緣政治嘅問題咧，咁係真係會令到嗰個咁樣嘅一個佈局咧，係都會受到影響嘅。上半年咧，我哋都炒咗唔少嘅投資主題啦，例如頭先阿 Mark 咧都有提過嘅，我哋憧憬過即係炒減息噶嘛，咁亦都係咧就係對於其他事情咧有唔同嘅炒作嘅，例如就係俄烏嘅一個戰爭啦，係咪話哇都上年噶咯，差唔多應該去到尾聲，甚至乎希望可以有一個就比較好啲嘅解決啦。另外啦，亦都係真係諗緊會唔會即係有機會其他嘅事件會進一步發酵走向惡化呢？第一季嘅銀行業危機咧，大家就話冇咁快完㗎，咁可能真係只係一啲即係個別事件之後會引發一啲所謂嘅結構性嘅風險。我哋成日聽到話即係結構性嘅話，咁就會好驚係成個體系都會受到衝擊㗎。再加上咁啊，嚟緊啊下半年可能仲要關注埋咧，就係美國嘅大選。選戰可能已經是要開始的時候，大家就諗緊啊，會唔會喺佢哋嘅選情上又會再次提及中美關係咧？好像很多消息
幾難去即係令到自己嘅風險降低喎？喺呢種情況底下，係嘅，我相信係嘅，因為你頭先即係啱啱成個脈絡就係，無論嗰個金融海嘯，我哋係點處理都好，你處理之後咧，你都係留緊啲問題俾後邊。咁而過程之中，譬如頭先講嘅嗰種即係財富分配不平均，因為資產即係好明顯資產價格上升，咁有資產嘅人就即係受惠得多啲啦，係啦，未必係越富啊，但係即係你可以話佢可能受惠多啲，有啲可能即係少啲資產，佢咪受惠少啲，相對個比例係咁。咁、那個差距一大嘅時候，好自然地就影響頭先成扎嗰啲主題出曬嚟。咁啱啱你講到，無論係美國大選，或者係甚至係即係個別地方，即係呢個銀行嘅問題也好。其實背後同呢啲都係好大嘅關係。咁舉個例，譬如以前你好難想像得到即係先幾年嗰個美國總統，即係喺以前嚟講，你好難想像佢會上到台嘅。咁但係佢每到上到台，就某程度上個時代背景就係可以鋪到路俾佢做到呢樣嘢。咁同樣地，即係你講銀行嗰個危機，當然亦都係好直接嘅，直接地真係同嗰個錢嘅資金上面嘅呢個利率啊，所有呢啲係有關。亦都要是有個咁超低利率的環境，造就有咁多人可以去試去燒銀紙，咁燒啲企業出嚟，燒啲新創嘅科網啊，或者係一啲其他你可以話以前你唔敢試嘅嘢，你都肯試，因為超低利率。咁但係好啦，嗰一批人賺到錢之後，咁佢又要將嗰筆錢咧就要投放，咁喺銀行嘅角度上面，咁佢要繼續錢生錢，要去即係借貸俾出邊。咁但係佢同時間面對住嗰、那個加息的環境啊，成個周期啊，咁呢個係一環扣一環嘅，即係你好難話係掹走曬成個問題就唔存在。咁我相信係會持續地都會有個問題喺度。咁當然，如果能夠個息唔好加咁快上去，或者可以撳翻落嚟咧，會好啲啦。即係我諗呢個係一個好實在嘅問題啦。但係你話會唔會成扎呢啲問題係即係其實背後啊，都可以某程度上歸根究底去翻。就是真的2008年金融海嘯到現在的後果，即是以前你不讓它爆，人為地你令到那個危機不想再擴散，得不過呢之後那些 generation 跟住下去呢面對的問題呢會越來越多越來越複雜，那我相信這個就不容易避免。所以你說不確定性時時都有的，那這個就也不關金融海嘯事的了。總之不確定性我相信是市場上面呢永恆存在的東西，你要明白怎樣跟它共存，咁先至會有個內心先有個安樂喺度，即係你可以覺得係即係變幻原是永恆。每一個都是炸彈喎，但係 Mark 點算算咧？即係可能每一個爆個威力都唔少啊。如果同一時間一齊爆嘅話，走都走唔切噶嘛。咁如果預期啦，真係個市況係比較波動啲，我又不能夠做到很貼士，不過其實現在都能，即都有一個疑問，就是究竟貼士還是不貼士好，即是大家有時說跟車不要太貼，究竟是哇要看著這些消息樣 很擔憂，還是其實現在很興講的嘛，既然什麼都估不到，不如我們就佛系一點，即是有些佛系投資法的，下半年我們應該是積極進取還是是保守呢？我想即延續上一集和即係到而家一路我提到咧，即係大家可能會覺得係咁，即係好悲觀喎，全部都危機喎，咁即係冇得搞啦。咁我又嗱，我嘗試開始樂觀翻少少。你話即係假設有啲嘢我都控制唔到，係冇錯，有好多嘢控制唔到，即係頭先講嗰啲對一般老百姓、一般投資者係控制唔到。咁但係有啲乜嘢係我哋控制得到嘅咧？我哋控制得到就係我哋嗰個投資嘅紀律，同埋我哋嗰、那個你可以話個平常心點樣去做呢？譬如剛才講，哇，好似好多危機啊，即係周圍都好亂。但係如果你用過去百幾年嘅歷史去睇，又打過兩次世界大戰，又韓戰，又越戰，又伊拉克嗰方面啊，又即係911。咁但係長遠嚟講，平均嚟講，你喺嗰個股市你見得到咧，唔係個別一個股市，係全球所有股市，你拉翻雲嗰個平均嗰個預期回報複息增長7-9%，呢個係做得到。咁你要有耐性，你要有紀律，你唔好話。大家一窩蜂嗰時咧，你就成副身家瞓落去；又唔好話大家都好驚嗰時咧，你就一蚊都唔擺落去。你平均咁樣做咧，我諗呢個係好重要。咁所以正正頭先你講啦，咁下半年都仍然有呢啲不確定性，但係問題就係不確定性係永恆噶嘛。咁所以我哋如果用翻一啲我可以把握得到嘅嘢，就係過去一段時間見得到，除非你話即係人類玩完，除非你話即係大家唔去揾一個主動揾一個方法去解決呢啲問題。
否則嘅話，即係打過咁多次仗，搞過咁多次即係唔同嘅危機，最終都搞得掂嘅。咁我有信心，其實你擺翻喺譬如好似係股市，咁點解你話係股市呢？因為有個道理，因為聰明嘅人佢去做生意，咁當然有啲冇咁聰明，或者冇咁好彩，或者冇咁貼士咩都好，咁佢可能係即係賺唔到錢，咁就太弱留強之下咧，剩翻到落嚟咧可以上得到市，入到個指數，然之後可以持續俾你買得到。咁其實你係從呢扎人裏面你搭個順風車，你同佢一起投入落去資本市場，其實你係投資緊人類嘅命運啦，即係一路去做一啲創新出嚟，一路做對大家有益嘅一啲商業嘅交易啦。咁我諗呢個係其實我哋可以做嘅，即係即使你幾悲觀嘅時候，都唔好放棄投資。即使你覺得完全哇，即係周圍都事實上時間點上面你睇亦都係好準確。你睇金融海嘯也好，或者疫情也好，任何時間都好。如果你話嗰刻放棄曬所有投資咧，其實往往都係錯嘅。唔放棄投資嘅時候，可以投資啲咩呢？轉頭翻嚟咧，就要同阿 Mark 一齊傾下啦。究竟我哋個策略係要分到好散，每樣資產我都買少少，定抑或其實有一啲嘅市場或者有啲嘅資產表現係真係會有個硬淨啲嘅所謂嘅有個抗跌力喺度嘅咧？咁我哋即係會唔會話嗰部分有需要多啲咧？轉頭翻嚟再傾。繼續回到嚟致富通的股市自由針，阿 Mark 咁好中意頭先你講一句，就任何時候都不要放棄投資，又真係嘅喎。咁啊，因為總會有一些資產係有個抗跌力喺度噶嘛。咁啊，過去就算發生啲咩大事都好，咁你都會避險噶嘛。避險自然避險資產就會受惠噶啦。頭先我哋講咗啦，咁啊，即係下半年其實唔係咁悲觀嘅啫，危中亦都有機嘅時候，有冇話邊啲嘅市場或者邊啲嘅資產你會比較上睇得好少少？啊，當然係好視乎一開始。大家的假設，即是譬如你對於會不會有衰退啊，或者對於美聯儲的貨幣政策，不是只是美聯儲啊，你即周邊 歐央行也好，或者其他央行也好，各方面的因素考慮 去看呢，我自己會傾向覺得在即下半年呢，就算我當真的外邊最主流的講法是要加多兩次，即可能是七月份加一次，九月份加一次啦，咁就會有呢、這個，即係你可以話係即係成個效果上面，即係同大家預期中差唔多嘅話咧，咁跟住都好停啦。咁如果真係停得到嘅話咧，咁成個效果咧，我相信會好好多，即係起碼即係即刻大家冇咁辛苦。即係之前你一路驚佢，一路仲要鏟緊上去，咁而家就有機會係真係會停。即係我諗呢個好重要。咁如果有機會停咧？咁頭先我提過，中長線嚟講唔能夠放棄股市啦。股市就唔係個別一兩個股市，係即係全球性咁樣去睇。咁所以係咪一定要審到好散？唔係，因為每個人知，即係你可以話可以支配得到嘅實際上嘅可以分散到有個程度。咁但係而家其實好方便，即係你講好多 ETF 啊，好多即係產品俾大家，甚至我相信即係好多朋友唔係好似以前淨係得港股户口，你都有美股户口啊。即係呢所有嘅操作上面咧，方便過以前好多。咁呢個第一件事啦，第二件事我相信一啲受惠於嗰個息口有機會即係唔再加，反而調翻轉頭減嘅咧，無論因為衰退也好，或者因為其他因素也好啦，咁我諗黃金係重要嘅，因為某程度上第一件事你見得到咧，因為佢好自即係你喺過去即係2008年到而家咧，基本上貨幣政策嘅敏感度咧，佢係好明顯，即係當然債係應該敏感嘅，但黃金亦都係相當敏感，咁呢個係一個選擇。即係假設如果真係唔再加息加得咁快，甚至可以停喺度啊，跟住甚至仲有得減，成個過程有個咁嘅憧憬嘅話咧，我相信佢再挑戰歷史高位，甚至再創新嘅高位咧嘅機會都仲係有喺今年裏邊。咁同埋唔好忘記頭先講過，即係嗰個全球化嘅逆轉啊，自由貿易嗰方面受到即係打壓都好咧。咁影響所及好多地方嘅央行咧，佢哋都會安排佢哋自己外匯儲備嗰方面多咗黃金個比重喺度。咁我諗呢個係緊要。第三個我覺得亦都係緊要嘅咧，除咗股啦、金啦，咁另一個就可能有部分都會投入落去。頭先你講好多次，即係加密嘅貨幣啦。咁我諗呢個係作為一個嘗試咧，其實我覺得係即係應該要有，即係喺個組合裏面咧少少嘅注碼。我想聽阿 Mark 講法喎。個少少嘅注碼係咩意思呢？就係
有啲似如果我哋港股投資者平時你可能買 call 咁，你可能買個 out of money call， 你未必覺得佢真係絕對地好有把握，咁所以你要將個注碼收到好細，咁但係又唔能夠完全放棄。嗱，呢個個意思係有啲似咩咧？就係好多年前呢個索羅斯講過一句説話嘅，就係、是、投資其實係咩咧？就係、是、只不過不斷咁樣去即係處理嗰個不確定性。咁點處理法咧？就係即係對一啲你覺得好肯定嘅嘢咧，你就打個折頭落去；對啲唔係好肯定嘅嘢咧，你都落少少嘅注碼落去。咁其實嗱，如果譬如比作我唔係對於加密貨幣咧係即係十分之了解，唔係十分之可以話係即係一個即係專業嘅，咁唔緊要㗎。試少少，即係可能我覺得喺呢個層面上邊咧，會有個認知喺度。咁但係試少少呢樣嘢點解緊要呢？因為你正因為係唔係知好多，所以又唔好等到大家一齊好有興趣嘅事咧，你先試。你一開始試少少，咁你個你開個注碼上邊，你會控制得比較好啲，咁控制到個風險。咁但係你話會唔會即係好大嘅環境上邊全部一次過改觀呢？即係對於即係除咗頭先譬如股啊、金啊或者係加密貨幣有少少之外咧。其他方面我覺得是會審慎一些，譬如可能樓可能是平穩啦，債呢就未是真的，除非它真的減息下去，否則你債也當然很視乎你究竟是國債啦還是企業債，這個是很大的分別，就是部分地方企業債某些行業即可能個 效果上面風險就比較大一些，我想這個都要考慮。但是大體上面呢最關鍵的地方始終是貨幣政策佢嗰個轉變，同埋衰退出唔出嚟？如果真係有衰退出嚟嘅時候咧，要小心一樣嘢。就算減息，都未必係一件好事。減息就係純粹因為我哋根據即係現金流自然嘅道理咧，基本上咧加息咧原則上咧就普遍資產咧就跌價啦。如果減息咧個普遍資產咧就應該係升價啦。咁但問題就係、是，如果當出現真係有衰退啦，大家係好明顯地受到影響嘅時候咧。剛才講嗰 part 嗰個好處咧，好容易就已經係即係掩蓋曬，咁呢個係要小心嘅。你一講到經濟衰退咧，都想問一下，因為好多投資者就其實係對經濟衰退嘅隱憂都大噶嘛，因為就係講又係講咗成年噶啦，有機會出現深度衰退啊，定一話係輕度衰退啊，定一話結構性嘅衰退啦，咁所以就話會唔會話係揸多啲現金係好咧？仲有一段時間咧，唔知阿 Mark 有冇留意啦？不斷啲銀行咧都係有提高過一啲定期嘅存款利率嘅，咁當然而家就回落咗啲咯。究竟揸住現金仲係咪為王咧？頭先即係我講過幾種嘅投資裏邊冇提到定期存款，我諗咧反而而家可以補充一下呢個講法，就係、是、基本上你喺一個加息的周期裏面還要加到一個即相對高的水平，基本上你做什麼都死的，即之前你見過一段時間突然間所有資產都倒的，這個是很明顯的機會成本的比較。所以為什麼我剛才一直很強調呢，就是那個息口會的去向是怎樣，衰退會怎樣情況出現。我想衰退呢有沒有機會出現呢？是有的，但未必是外邊講到那個即那麼嚴重，因為起碼即係你睇翻即係央行，基本上咧，其實佢又唔係好捨得，真係嗱。如果佢捨得嘅話，佢即係狠狠地真係要盡快要將個通脹要撳翻去2%咧。其實佢真係人為地操作上要加息，然之後衰退，跟住咪出翻嚟咯。咁成件事，但係佢似乎唔願意。佢一方面又要希望軟着陸，另一方面咧又要個通脹撳到落去，跟住咧個金融市場又要相對穩定。佢其實係做緊好似個雜技咁樣咧。幾個樽一起拋呢，那我不知道他可以拋接得住邊個，我想可能幾個都接不住的。所以整件事如果你說有沒有機會出現衰退呢，是有的。不過呢當稍微有多些出現衰退的可能性的時候呢，央行又會出來我們 又不要加那麼狠，我們又不要加那麼快，我們又減多少，即似乎會做這個動作。那這個整個大的期望管理呢跟金融海嘯之後呢就有一個分別。金融海嘯之後呢個訊息很清楚，大家不要拋售資產，央行任何情況之下一路增加貨幣供應咧，係會救得到嘅。而家就係有時又話俾你聽，我要處理呢個問題先；有時又話處理呢個問題緊要啲，即係一時係通脹，一時係衰退，一時又金融穩定性，唔知邊個緊要啲。咁呢樣嘢係會增加市場上面嘅不明朗因素。咁所以我諗未來即係一段時間咧，繼續咁樣咁拋嘅時候咧，係會大家都要比較留神啲。最後都要問 Mark 咧，就係港股嘅處理啦。你話股市係需要投資嘅，包唔包括港股咧？因為講真，真係有好多網民啦，即係戲言咁講就話，
其實股市是不包港股的，咁啊，淨係得美股啊、日股啊，甚至乎歐股啦。咁就話對港股已經是很失望的啦，一股不留啊。甚至乎我記得你上一集都有講到嘅，就係有個別嘅投資者都認為，喂，恆指仲有冇參考價值咧？大家似乎係都幾淡喎。咁但係係咪代表住當啦、重視啦個指數可能真係唔係一個好有參考價值嘅？但又係咪代表住港股真係冇嘢買得咧？啱嘅，你講即係第一件事咧，恆指就不能夠等同於港股啦。咁但係就算無論你睇恆指定港股咧，其實都係悶㗎啦，都係低成交，都係冇乜亮點。跟住又冇 IPO， 又冇咩，大家令到好興奮，冇一著藥啊！冇係啦，冇啲好著藥、好自我實現預言嘅一啲即係 item 俾到你嘅一啲項目俾到你。咁我諗呢個唔係出奇嘅事。由即係之前有一段時間，譬如由1970年代一路到而家，佢有個好高速度增長之後，跟住又可能即係而家喺個結構上邊，即係經濟嘅轉型各方面咧，基本上係同呢個大嘅環境有關。咁譬如調翻轉，大家見到可能美股，因為佢可能有啲新創嘅企業可以係做到一啲之前冇見到嘅嘢出嚟，咁嗰個效果會有好大嘅差距喺度。咁但係又調翻轉頭啦，係咪等於港股就絕對冇機會咧？咁港股你可以玩嘅方式就唔係即係憧憬一個增長啦，你唔係憧憬話我俾個好高 P/E、好高嘅估值，然之後有好大嘅即係上升空間。你可能就係我哋好合理地、好小心地數住爛船有幾多根釘。資產價格有多少折讓，然後呢稍微的折讓大一點呢，我們就可以考慮折讓沒有那麼大呢，我們就要縮手了。這個這樣的過程呢，其實你可以說它糖水滾糖漁啊，整個即是資產市場上面沒有了那種氣氛，這個是事實，但不等於它絕對對沒有一個投資價值，就是視乎你哪種玩的方式。咁但係呢個都係一個嘅難題嚟㗎，咁但係呢個難題咧就係要慢慢去拆解啊，因為我覺得有少少回歸翻基本啦。過往好多時候我哋炒一啲嘅主題啊嘛，或者係而家興啲乜嘢，譬如話興過元宇宙、興過AI 嘅，咁你都會揾咗啲主題出嚟。咁但係阿 Mark 話唔係啦，不如我哋計翻數啦，真係計翻嗰間公司有嘅資產幾多，而家有冇一個折讓喺度，咁啊理性少少咁樣去揾一啲好嘅股份啦。咁當然都有 Mark 幫下手啦。下次節目時間咧，再同阿 Mark 傾過啦。唔該曬你。你而家睇緊係致富財經嘅 YouTube channel， 記住咧 subscribe 咗我哋個 channel 之後咧，撳埋個鐘仔，咁我哋有最新嘅信息咧，同埋最新嘅 video 咧，大家就會睇到噶啦。我哋仲有個 Facebook 嘅 fan page 噶喎，咁啊大家記住都要支持一下啦。